自動宣傳 IP 係咩咧？俾大家望望。咁你而家咧就懶啊嘛，咁叫呢個 Cock 曲咧就喺度 Cock 曲，跟住懶到抽筋。可唔可以喺 Thread 嗰度咧每日8點鐘出 post？ 咁佢尋日得嘅，咁就唔知點解唔得。咁但係咧得係點嘅樣咧？俾大家望啦。我就開咗個 file 喺上面，乜鬼都懟晒落去。你跟住叫佢分析完之後咧，幫我出 post 啦，諸如此類。咁大概咧都 OK 啦，100幾個 view。咁但係我乜都唔使理噶啦。係唔知點解咧 IG 咧就唔得。咁可能要 API。咁遲啲先分享咩叫 API，好麻煩噶。IG 同埋嗰個 Thread 嘅 API 唔係就咁撳噶，好麻煩。咁唔緊要啦，同埋影片差唔多啦。咁但係頭先呢個所謂嘅 Cock 曲自動咧，每日咧發帖咧，係唔係淨係呢個叫做話 One AI Channel 嘅？可以係什麼東西都可以，因為你什麼東西如果都可以開個 social media 噶嘛。咁例如話我呢個叫做 Great History 嘅都可以噶嘛，即係話我呢個 channel 都可以宣傳噶嘛。